繼續呢個 smartphone 之旅，咁啊嚟到 Altec 嘅攤位啦，揾到呢部之前都吹風吹得好勁喎，行 Android 嘅一部14,000像素嘅數碼手機係有呢個新式嘅3倍光學變焦鏡頭啦，先能閃燈啦，咁機側呢，呢個係相機開關啦、快門掣啦，咁兩段式。呢個呢就係專用嘅變焦掣啦、音量啦，咁機面嘅標準按鍵4個啦，咁但係呢，最右邊嗰個就唔係 Search 嚟嘅，係專用嘅媒體播放啦。背蓋就係小弟我好中意嘅金屬蓋，咁據佢哋講呢，就有6隻顏色揀嘅。呢部就係暫時都做中程機啦，咁行嘅就係 Android 2.0啊，暫時。咁但係呢，你可以見到佢嘅界面其實已經自己摸過晒，咁就算得上係非常順啦，始終係 engineering 嘅機，咁但係呢，你見到個界面都幾有誠意啦，至少算係。咁你 setting 裏面呢，第一項已經見到 social network， 咁即係呢個社交網絡啦，咁知道呢個社交網絡都非常之流行啦，最主要嘅 Facebook 啊、Twitter 啊、Blog 啊、YouTube 啊都會有嘅。睇翻呢個風呢，見到 model 係呢個 Altec Neo 啦，咁暫時就行緊Android 2.0 Clear。Mon 呢就係3.2吋，WVGA88×480，咁有 Google App 嘅呢部機。厚度呢就係15.5mm 啊，咁機頂開關掣啦。又行呢個 Mini USB 啦，跟住就睇下呢個相機嘅界面啦。咁你見到鏡頭已經伸咗出嚟嘅，睇下先啦，伸出嚟就係咁噶啦。咁呢個鏡頭呢，佢係話經過之前幾代嘅數碼手機之後呢，已經經過改進啦。其實都算細嘅呢個鏡頭真係。可以睇到呢個影相嘅界面呢，好好啊，可以當 stand 用添啊鏡頭。都幾多嘢揀嘅，睇下 menu 啦，咁佢嗰啲嘢都擺得幾靚嘅擺位。有呢個 touch focus 啦，14,000像素啦，試下有咩揀呢？都係唔知嘅。咁呢部都係嗰句啦 ，engineering sample， 不能期望太多啊。咁有防手震嘅佢。佢哋話有大約20個嘅情景模式啊，咁當中包括咗呢係方便影 BB 同寵物嘅模式啦，同埋會有呢個自動嘅全景模式啊。以一部 Android 手機嚟講呢，相信呢部 Altec Neo 呢都算係呢個畫王啦。Altec 係一間台灣廠嚟嘅。你話香港會唔會上呢？咁頭先問過佢哋就話已經開始傾緊啦。響 Android 手機嚟講，呢部會係一部值得期待嘅另類選擇嚟嘅。